我始終覺得都係做人做一次啫，你唔開心都係咁做，都係一次，開心又係一次。呢個真。咁點解唔揀做開心嗰次咧？你冇得 take two 噶嘛。咁脫髮嘅問題。我自己留意到就係體毛比較少嗰啲朋友咧，就冇咁快出現呢啲跡象。開始會有一種老屎忽嘅心態。我幫你講埋你想講嗰樣嘢。係，我要辭職定係喂你係咪發咗達？你咪中咗六合彩啊？因為發咗達啦。其實我由一開始入政府工冇耐我就想唔做啦。可以想象一下，我可能行緊一個好黑暗嘅隧道，我係連個隧道尾嘅光我都見。每一日平均100幾個 email， 狂震個電話震到我都驚，改唔到啊嘛。我改唔到，我改唔到個遊戲規則，我改唔到個遊戲制度。自己換個隻機。係啦，我就唔玩呢個遊戲。歡迎各位觀眾繼續收聽或者收睇我哋呢個初級叔叔的 podcast 嘅第一集。我係叔叔1號 Lawrence， 我係叔叔2號 Justin， 大家好，再次歡迎 Justin 翻到嚟啦。係好開心。正式開始同大家傾偈啦，第一集。咁出咗預告之後，先問下 Justin 先，有冇啲咩朋友俾咗啲咩 feedback 啊，或者俾咗啲咩評論俾你話做 podcast 呢件事情 ？feedback 就暫時未有，我哋第0集講嘅嘢都唔多啊，係啊，咁佢哋都即係比較期待我哋之後會再傾啲咩落去咯，係有啲叔叔朋友都話得閒可唔可以上嚟揾我哋吹水？絕對歡迎啊！絕對歡迎啊！隨時留言話我哋聽話，你想上嚟吹水，我哋都可以加多個咪，加多個位。係啊。咁你咧？你自己啲 friend 都係期待為主啦。咁因為我之前都一路有講話我想做呢件事情，咁所以好多都話終於都見到有即係有啲聲氣啦。咁有啲都期待緊究竟第一集幾時出啦？咁樣咁今日都有個 friend 同我講話你幾時出第一集啊？我話今日錄啊咁樣。咁都係我都多謝大家嘅咁。另外咧就特別要多謝一位YouTube 上面嘅留言，佢話咁多全網得一個留言嘅唔係得一個問題問，有留言嘅，不過得一個問題問，佢就問想知我哋由哥哥變成叔叔之後咧有冇啲咩變化咁樣。咁或者我哋分兩個部分啦，先講身體上嘅變化先啦。咁我講一個先啦，我會擔心脫髮嘅問題。呢個係我叔叔之後最 concern 亦都係最擔心嘅一個變化。我唔知你有冇啊？始終你都靠個樣揾食啊，係要擔心係呢樣。你問我有冇，梗係有啦。我諗除非嗰啲本身係超濃密嘅人唔會太擔心之外，我諗正常點都會有啲擔心。超濃密都會擔心嘅嗰啲人。如果你都係叔叔，如果你都有脫髮但係嘅擔心嘅話，你都可以話俾我哋聽。但係你本身自己體毛啊，即係胸啊、腳啊、手嗰啲毛多唔多？係有嘅，以前係背脊同埋心口都會有毛。背脊都有，但係近年都好似冇以前咁濃密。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年紀嘅問題，另外就因為我都有搽一啲生髮嘅藥水，咁所以可能呢個都有影響嘅，即係可能整體身體嘅激素都俾佢影響咗咁樣，咁啊可能都有啲 concern。因為我留意到咧，即係好多唔好話中年啊，後生少少開始即係脫髮問題比較嚴重嗰啲嗱，冇事實根據㗎，就係通常嗰啲朋友仔咧，嗰啲體毛特別勁嗰啲咧，就比較快出現呢啲跡象。即係例如你睇下外國人，通常外國人啲毛多，頭髮少係啦，咁頭髮就少，個個都剃光嘅外國。咁所以你亞洲人就即係通常體毛冇咁多咧，又會留意到，唔係亞洲有好多個國家啦。我自己留意到就係體毛比較少嗰啲朋友咧，就冇咁快出現呢啲跡象。但我有聽過係有白頭髮就唔會甩頭髮咯。咁我開心喎！我哋應該有一個共同。我有咯，好大汁咯已經，咁啊幾開心喎呢個 sharing。OK。咁你自己身體上有冇啲咩感受？咁一定有㗎啦，變咗叔叔，第一嗰個即係體能做運動嘅時候，你會 feel 到冇咁好嘅，即係一定係冇咁好㗎啦。尤其是譬如我慣咗每朝6點左右就起身要即係送阿女返學啊，6點起身。你慣咗之後咧，而家就算我去旅行又好，星期6日放假朝頭早冇嘢做都好，其實都係可能最遲7點零自己就會醒咗，嗰個生理時鐘已經係。我都有呢個早醒咗嘅 concern， 唔知呢個係咪都係可能叔叔嘅其中一個變化？如果有其他叔叔都可以話我哋聽，係咪成為叔叔之後就會早醒咗？
以前做哥哥嗰陣咧，就算即係同啲 friend 出去飲咗成晚酒啊，好攰，你一瞓就會瞓到可能下晝你先起身噶嘛。而家唔係喎，係啊，12點1點一定要繼，就算朝早起咗身都一定要繼續瞓嘅。而家唔係喎，有時可能應酬夜咗啦，飲多咗2杯啦，其實你都 feel 到好攰嘅，但係都係第二朝7點幾起身咧，眼光光噶咯，瞓唔翻噶。同埋醒咗就好醒啊！係啊，跟住你又唔會想再瞓。係啊，但係又咁講喎，以前咧幾攰都好，起咗身翻工或者做其他嘢咧，係可以撐到夜晚。但係而家咧，真係有時食完，特別係個午餐後食得飽啲咧，哇點都要揾個地方，可能瞌10至15分鐘，補一補眠喎。冇咗個覺咧，就基本成個下晝咧，好似喪屍咁嘅樣。即係可能係叔叔三寶之一嚟喎，即係5歲係。呢個應該係叔叔三寶。呢個應該係啊！以前係就算玩天光，瞓1個鐘，翻工可以踩到夜晚放工。我仲記得以前讀大學嗰陣，同班隊友飲天光，真係飲天光。跟住賽波。係啊，飲天光，跟住應該係8點定係8點幾就話要去塔石嗰度準備賽波啦。我哋真係翻屋企沖個涼咧，就去到個球場度 stand by 賽波。有個隊友仲正，佢喺嗰度瞓緊覺，等我哋到咁啊，好即係幾得意咯呢個 experience。但係如果俾咗而家，應該冇呢個，一定冇呢個歌仔唱，係咪？嗱，呢排世界盃你係咪晚晚都有睇波？都冇晚晚啊，都係揀一啲賽事去睇咯。係啦，即係可能我特別中意嘅英格蘭啊，或者日本啊。咁日本巴西嗰場我有睇咯，係咪英格蘭阿根廷嘅臨尾8強4強嗰啲我都有睇嘅。咁但係你話分組賽啊，後邊嗰啲就冇啦，即係好多都冇睇。你自己有冇睇？我睇得好少今屆，即係除非朝頭早嗰啲波冇嘢做，我可以睇一睇。但係你話凌晨3點、2點、5點我一場都冇睇過。5點係咯，真係唔得5點。今年有啲朝早9點嗰啲就可以。9點啊、10點嗰啲睇到咯。但係你話凌晨3點有幾場，我都有試過校鬧鐘嘅。但係我一瞓醒都係第二朝嚟，我都唔覺得個鬧鐘有響過。都好似得2-3場有睇就3點嗰啲。但係你本身對於世界盃或者對於足球呢件事情有冇興趣或者有冇強烈嘅感受先？我唔會話冇，即係我都會食正個熱潮，我都想睇多啲關於呢個即係賽事嗰個緊張程度。咁但係你話係咪場場我都想追咧？又確實唔係，我係去到啲戲碼特別啲，或者嗰場對決個故事個背景係啦，有翻咁上下，你先至會想睇噶嘛。因為有啲人就覺得22個人追住個波，唔計嗰2個龍門啦，咁即係20個人追住個波，其實冇咩好睇嘅。咁但係有啲又好熱血嘅，有啲又會覺得一班人圍住一個目標去好努力，要120% 嘅努力，即係譬如可能佛得角啊，或者日本啊。即係日本某程度上個感覺係舉國上下都撐佢哋，或者都努力。係所有宣傳配合都好好。咁佢就會有嗰種熱血感咯。咁我就想睇下你有冇呢個感受啊？熱血感一定有嘅，尤其是你睇呢啲世界盃大型賽事咧，即係今年你爆起咗佛得角呢啲，其實啲 underdog 係好好睇嘅。特別今屆咧，就永遠都喺加時嗰度最好睇噶嘛。即係你打咗90分鐘，可能頭90分鐘都好平淡嘅，你就係要睇最後嗰5分鐘先要互相入1-2球咁樣，呢個刺激其實係開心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哋翻嚟講，我哋係變咗叔之後嗰個身體個變化嘛。以前凌晨3點開波，我哋係直踩噶嘛，直踩到3點睇波噶嘛。咁而家即係冇可能噶嘛，係咪？可能瞓一瞓，要早啲瞓，特登早啲瞓。平時11-2點瞓，喂，嘗試下10點上床瞓一瞓。我決賽嗰日係9點幾瞓咗咯。哇！我好耐冇試過9點幾瞓，跟住瞓到2點幾起身咯。9點幾瞓有咩情況下我會出現咧？就係病，即係病咗。你食完晚餐食藥咁啊，哇好暈啊！嗱去瞓先有可能9點幾瞓。咁但係而家唔會啦，而家通常我諗平均都係11-2點呢個時間段我就會瞓咯。咁同埋我決賽都有起身啦，我睇咗30分鐘，我頂唔順啦，我瞓覺啦。咁係因為西班牙啫。因為已經好似見到個結果咁嘅樣，跟住就頂唔順啦，我瞓覺啦。咁啊，精神上咧，精神上或者頭先我哋講叫精神上同肉體上啦。
有冇啲你覺得係心理上成為咗叔叔之後有變化嘅一啲嘢？心理上嘅變化，我覺得係未必可以 apply 落你度。我個人睇法，即係我可能係因為一個爸爸啦，我有個女啦。每做一件事或者每想去做成一件事咧，我背後要諗好多嘢，特別可能要諗下個女先，即係個責任大咗。會唔會有咩例子？要考慮嘅範疇多咗，即係譬如話，因為平時就主力我同佢溫習嘅。咁我首先講，我真係唔係一個怪獸家長啦，因為我2-3年前我已經同個女有傾過，我話嗱，我又唔期望你成日要攞100分或者要考幾多名咁樣嘅。咁但係我話，如果你自己係想成績好嘅話咧，你就要主動叫我幫你溫習。OK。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一定要成績好㗎，唔怕俾老師鬧啊咁樣嘅咧，我話 OK 冇問題，我話你合格升班係即係我最基本嘅要求啦。咁但係佢自己就要求即係我都想成績好，我都想讀好啲書。咁所以譬如頭先所講嘅係咪心理上算唔算歸納到心理上咧？我哋可以研究下，就係佢臨考試之前嗰一兩個禮拜，咁可能咧我嗰一兩個禮拜夜晚可能工作個安排上咧，就可能會避一避嘅，因為我都要預啲時間去同佢溫習。因為2年前我開始同佢溫習咧，都習慣咗，知道一樣嘢。我自己細個哥哥嗰陣溫習咧，我係臨急抱佛腳型嚟嘅。即係聽日後日考試，我可能聽日或者今晚先開始溫，我係絕對唔會提咗1-2個禮拜溫嗰啲。咁但係有試過同個女考試測驗溫習咧。聽日測驗，我今晚先開始同佢溫咧，哇唔得，好崩潰！一次過谷佢要溫咁大範圍嘅嘢咧，佢頂唔順啊。同埋我覺得為咗溫習搞到大家好似鬧交咁咧，佢又唔開心喺度喊，我覺得太影響親子關係啦。咁自此咧，我就同佢即係有一個共識，我話嗱，知道咗幾時會測驗，我哋就要提早將呢個測驗嘅內容可能斬開5 part，斬開10 part。每日溫少少溫少少啊，咁樣大家就舒服咗好多啦。咁所以即係第一樣嘢，我話我可能就係有時第一我會諗到個女，佢平時生活上或者即係個生活上係啦規律嘅重心，係啊，會配合咗佢先先咯。係啊，同埋算唔算心理上咧？咁樣都算嘅，即係生活上嘅重心，即係你考量咗個小朋友先咯。即係我呢個都應該都係心理上嗰個狀態。同埋以前逢週末一定會出街㗎啦，即係唔好講日頭先啦，即係可能夜晚係咪？而家你又會諗啦，可能第二朝可能要帶佢去啲興趣班啊，嗱呢個又可以楞埋佢個肉體上，因為可以起到身嘅，可以帶到佢出去嘅。如果之前嗰晚有出街嘅話，冇咁有精神。但係哇，我唔想即係週末係一個愛嚟放鬆嘅日子，但係我要由起身嗰刻開始，好似隻喪屍咁樣撐到夜晚，所以又即係第一最大嘅變化係呢一樣嘢咯。明白，係啊，你自己咧？我有一個心理上嘅變化咧，就間唔中都會出現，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唔好。我睇下你聽完覺得係咪一個唔好嘅？就係我之前預告都有講咗，開始會有一種老屎忽嘅心態。即係咩心態咧？就係因為始終你個年紀大咗咧，你個經驗多咗，即係做嘢經驗多咗，咁再去出去接觸其他唔同嘅經驗嘅時候咧，會有一種我都知，我都知呢件事會點樣啦，或者我一睇我就覺得我就好肯定A 呢個方案一定係最好，或者我聽緊其他人去講一啲方案嘅時候，我好快就會閂咗道閘啊，或者我一聽就知呢個係唔好嘅方案啦，咁即係會用咗個經驗去變成好似老馮咁樣，即係覺得我嘅諗法一定係最好嘅，而其他人嘅諗法就唔會係咁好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但係我會提醒自己嘅，我會提醒自己，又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出嚟，可能有一個咁樣嘅浮少少，我會撳翻佢落去嘅。我話唔好，你聽咗先，或者你聽完之後了解咗人哋嗰個角度先，睇下佢個 standpoint 係點樣，或者佢點解有個 come up with 一個咁樣嘅方案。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成為咗叔叔之後更容易出現嘅一種
心理狀態咯，即係就會去面對其他可能合作嘅伙伴啊，或者其他工作上嘅關係嘅時候，就會好容易浮現一個咁樣嘅，有可能有少少急躁，或者有少少不耐煩嘅咁樣嘅一個狀態。我唔知你有冇試過一種咁樣嘅狀態？我諗我可能比你更早出現呢個狀態，因為可能我本身自己個職業上啦、工作上，我係日日都可能見緊唔同嘅人，聽緊唔同嘅人講嘢啦。咁所以你講嘅呢啲情況咧，可能我真係日日發生緊，即係甚至乎頭先你所講嘅話，自己有啲急躁，有啲我自己本身已經有一個定論，我覺得我嗰套方法先係最好嘅解決方案，或者我嗰個意見先至係啱嘅。我亦都甚至乎有一種感覺就係我已經估到你之後想講咩，我唔想嘥呢個時間，我好想直頭我幫你講埋你想講嗰樣嘢。係啦，我已經知道你想講咩啦。咁但係又咁講嘅，即係如果睇下咩情景啦，我真係同個客戶或者朋友傾偈，講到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咧，我都會同自己講聽埋人哋講先啦。即係我估嘅，只不過係我心甘情願覺得你會講或者你會做嘅呢啲嘢啫。咁有時候你真係聽埋人哋講咧，可能佢會俾到啲啟發你，係嘛？唔啱聽嘅，我覺得冇乜所謂。人哋都想揾個地方舒適嘅，我哋咪即係做聆聽嘅嗰一方咯。咁但係如果喂唔係，佢俾到啲好嘅靈感你，咁我覺得我自己係賺咗嘅嗰一方咯。咁所以你話即係呢個心理變化，我諗唔單止係哥哥變叔叔，可能姐姐變姨姨，呢個過渡期都總會有嘅。始終大家升咗呢㗎啦嘛，好多經驗值喺度啊嘛，亦都過去有好多我哋叫成功嘅經驗啊，就 push 咗呢個現象出嚟啦。係啊，所以我覺得嗰個係咪啊 Steve Jobs 嗰個名言就係，即係你要保持 foolish， 即係你要 keep 住嗰個狀態係我 always learning 嗰個狀態，其實係我會開始 feel 到越嚟越難啊，即係越嚟越好容易覺得我識啦，或者我一睇就知係點嘅一件咩事啦，即係其實原來係好有智慧嘅，即係要 keep 到呢件事情係有難度，同埋有一個好 active 要做嘅嘢喺入邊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叔叔成為叔叔之後心理上嘅其中一個變化咯。咁我都提自己話慢啲，即係呢個變化因為我會定義為一個唔好嘅變化，我盡量令自己慢啲，唔好咁快就變成一個真係老叔叔咁樣。我又覺得未必係一個唔好嘅變化，即係我覺得首先唔好覺得自己係 guilty 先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凡事兩面睇，你有咁樣嘅諗法係證明，即係自己過去嘅嘢，即係有成功，有處理過好多問題，你先至會有咁樣嘅諗法噶嘛。咁但係我覺得要好睇，你有呢個諗法嘅時候，你喺呢一個 group 裏邊，你係一個咩角色？如果係一個 leader 嘅話，我覺得係必須要有呢一個諗法嘅。你要 guide 住成條 team 去做啊嘛，你唔可以咁容易俾人影響到你個判斷，咁容易俾人影響到你嗰個決定啊嘛，係咪？但係如果你話 as a team member，大家喺度 brainstorm 緊啲嘢嘅話咧，呢個諗法就要撳低啦。大家都有權利去表達，係咪？佢嗰個諗法噶嘛，無論係好定係 foolish 嘅嘢，但係我覺得大家都有呢個時間去 share 嘅話，就大家都聽咗先咯。咁所以又或者咁啱嘅，你又我哋叫一個叫職業好大嘅轉變咧，係咪？咁所以可能而家你離開咗以前嘅嗰個工作範疇，你出翻嚟接觸唔同嘅工作群組嘅話，有咁嘅諗法，我覺得係好正常。不過就要視乎翻你一個咩角色去控制咯。呢個諗法角色嗰個都係一個重點嚟，因為可能我而家炒散多咧，咁可能因為你始終可能做一啲基層或者做一啲 operational 嘅嘢，呢個諗法有時就會阻礙咗你頭先講個角色，或者嗰個角色根本唔應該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就會有少少嗰個即係內心嘅掙扎位。明白啊，就甚至乎可以補充少少，即係呢個位有時候如果有個咁嘅諗法咧，就好容易令自己睇唔起，即係對方。係啊，我就真係要避免，係啦，我就盡量避免呢件事情。係啦，所以
係會有嘅。係我好耐以前已經有，但係就即係所以你見我而家同唔同人講嘢咧，我都會即係聽晒人哋講嘢先。呢樣嘢要即係你係 as 一個 group member 嘅話，我覺得就要控制啦，就要睇角色咁樣。都盡量睇自己嘅。係啊。咁我諗呢，即係以上就係我哋兩位對於哥哥變成叔叔嘅一啲變化啦。咁我唔知熒光幕前或者耳筒內嘅你哋有冇呢個同樣嘅諗法？咁如果你哋都有嘅，都歡迎留言，或者你有啲其他嘅變化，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咁我哋繼續我哋今個禮拜嘅週記啦。頭先講咗除咗有世界盃之外，有冇啲咩近日發生嘅值得 highlight 嘅一啲事情想講下？近日發生睇到你 share， 你又去咗旅行啦。我去咗日本白山啊，一個叫白山嘅地方，喺金澤同有少少似近嗰個白川鄉嗰度咯。咁佢有啲山脈嘅，咁就一座叫做日本303山嘅其中一座。咁另外嗰兩座就係立山黑部嗰個立山，同埋富士山。咁我諗富士山就大家都熟啦，係啊，大家都熟啦。但係其實行山有咩好玩？即係我冇行過，但係我見好多有去開行山嘅咧，都會一路 keep 住去。即係我都唔係一個山系男孩嚟，即係一睇就知我係一個傻系男孩啦。咁但係我係純粹因為嗰一班人喺10年前機緣巧合下就去行咗富士山。即係可能都係唔知點解年輕嘅時候又冇嘢做，揾啲嘢做，咁不如行下富士山啦咁。年輕嘅時候咧，係乜都冇所謂，去啦，係啊，不如行下啦，係嘛？跟住話好喎咁。而家真係調翻轉唔得，即係哇好辛苦喎，要嘥2-3日時間。跟住就去咗行完之後咧，咁近呢2-3年咧就開始傾翻話，喂嚟緊就嚟10週年喎，10週年好似要揾啲嘢搞咁喎，咁啊不如再去行富士山啦咁樣，10週年紀念咁。但係我又好怕重複做一件事情，咁我話不如行其他啦，唔好行富士山啦咁。咁有朋友就 suggest 話咁可以行日本303山啦，即係佢都係富士山嘅一個類似系列啦咁樣 series 啦咁就揀咗去白山行。咁就行係，我覺得個過程係唔會好玩嘅，因為我記得行到1/3度就已經呢4頭肌呢邊就已經抽筋啦，直頭係抽筋嘅。再行多一陣咧，你呢邊嘅4頭肌都抽筋，咗基本上有一半嘅路程，我係2隻大髀抽住筋咁樣行上去，咁係個過程都係好辛苦，好辛苦。咁但係你見到嘅風景係令到你覺得啊，辛苦都值得嘅咁樣。咁呢個我詳細，即係我有拍嘢嘅，咁我有拍到，我希望記錄呢個話晒都10週年嘅大事。咁同埋10年前冇咁多器材啊，咁我就冇拍好多嘢。咁純粹就睇翻啲相都覺得好 memorable。咁我今次就真係拍晒，帶晒 cam， 帶晒咪去拍呢個過程。咁我素材都有差唔多40-50 G 嘅素材。咁要慢慢剪，咁就都會擺翻喺呢個 channel 嗰度嘅。咁如果有興趣想知我爬山爬成點，就可以留意我哋 channel 咯。OK， 好期待。你咧？你呢排有咩？呢排而家7月啦。係呢排最大嘅對我嘅新聞就係阿女開始放暑假。點解呢個係對你最大嘅新聞？呢個唔係你阿女，呢個阿女嘅新聞。係啦，阿女嘅開心新聞，但係對我嚟講其實係開心嘅，即係每一日嗰個 schedule 冇咁緊啊，唔使話朝頭早又要6點鐘起身，送佢翻學，然之後就要諗夜晚翻去同佢係咪要溫習啊，對一對啲功課，執好書包嗰啲，嗰個係咪叫心情上係放鬆咗嘅？咁但係某程度上對我個生活節奏就又短暫性咁樣打亂咗。但係佢留喺屋企嘅時間都多咗。係啊，佢留喺屋企嘅時間都多咗啊！你學興趣班，你冇可能由朝學到晚㗎嘛，係咪？咁所以而家以前送完佢翻學，因為好早啊，我女7點幾就要翻到學校嗰啲，咁我先翻屋企食早餐換衫翻工嘅。咁但係而家因為冇咗送翻學呢樣嘢啦，係咪？咁朝早我就起身就即係去翻工啦，去做嘢先啦。咁但係日間時間咧就會不斷俾我個女電話 send message 啊，打電話俾我啊，跟住問我：爸爸我可唔可以食糖啊？爸爸我可唔可以打機啊？咁久而久之，你就會覺得，個女係咪好悶咧？咁可能就會呢幾日
早咗啲咯，即係下晝就翻去陪下佢玩咯，帶下佢出街咯。但係又澳門落咗2-3個禮拜雨，街又出唔到，咁你就只可以 keep 住喺屋企陪佢。咁所以某程度上，可能又係可能叔叔嘅一個狀況，突然間每一日或者每一個星期嗰個 schedule 好有規律嘅嘢，係啦。有時候我嗰個性格就係突然間將啲好規律嘅嘢打亂咗，而你知道而家短暫時間改變唔到嘅，呢個零2個月都會係咁噶啦。咁反而又會有少少期待翻佢快啲開學，又變翻有規律嘅。咁就有翻規律，個人就好似會舒服啲咯。所以我話點解你話阿女放暑假唔係開心嘅事，係開心，追少好多嘢，冇咁多 schedule 要講。咁但係就好似個規律唔同咗咯，即係每一日就又好知道要做啲咩。而家可能朝頭早啲時間比平時晏咗起身添，咁可能又會想追翻啲時間去做嘢啊咁樣咯。明白。咁啊，講開放暑假就我哋都放個 break 先啦，翻嚟就開始我哋嘅正式講呢個人生轉折嘅部分啦。咁我哋斟杯水，斟個咖啡，翻嚟再見。Take a break。歡迎翻嚟第一集嘅 Part 2。咁啊，繼續傾我哋嘅主題內容啦。咁呢部分要交俾你做主持啦。呢一 part 咧係我哋今日嘅核心內容。咁我哋上集第0集咧都透露咗少少噶啦，今日就要追住阿 Lawrence 問點解即管嚟咧。係啦，喺呢份10幾年即係政府部門嘅工作，我哋都叫鐵飯碗啦，個個都係咁講啦。咁你係即係突然之間覺得好唔開心，我要辭職，定係即係由少少地慢慢萌生到唔得，我真係要走啦呢個念頭，即係成個發展歷程係點咧？我覺得係唔係突然之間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積累咗好耐咧？我又覺得未至於嘅。咁同埋你頭先講到嗰個所謂嘅唔開心，我覺得係同我自己個人性格有關係。咁其實我由一開始入政府工冇耐，我就想唔做啦。因為我由我記得係第一年內我已經同我爸媽講話我唔想做，即係做得唔好或者我做唔嚟呢份工咁樣。呢啲有錢咪任性咯，政府工都話唔做，一開始哇！咁但係咁當時就當然父母會反對啦。咁當時都會話你再即係堅持一下，或者再努力啲去適應一下啦。咁 end up 都適應到嘅，咁都一路做咗10幾年啊。咁去到咩 moment 覺得要唔做咧？咁其中一個原因係同公積金有關。咁因為如果大家有了解公積金咧，就係即係其實私人公司都有公積金啦。咁其實你做夠某一個年份咧，你就可以攞到公司供款嗰部分嘅。咁如果以我所知，就私人公司一般都係10年你就基本上攞足公司嘅供款啦。咁咧係政府唔係嘅，政府咧就10年係攞50% 政府嘅供款。咁因為政府供得比私人公司多嘅，咁所以攞50%。咁然之後15年咧就攞70%。咁啊去到25年咧你就攞足公司嘅所有供款噶啦。咁所以一般啲人就會話你做夠25年咧就隨時可以退休噶啦。15年都係一個 check point。係啦，咁對於我嚟講15年係一個 check point 啦。咁但係當時即係如果第一年就辭職嘅我嚟講咧，我覺得10年已經係 check point 噶啦。一定係啦，咁耐點睇10年？係啦，我睇唔到咁長遠嘅。咁所以我當時就諗，我做夠10年，我就可以攞到政府供款，我就可以走啦。咁但係後來其實係我係適應咗份工嘅，即係我之後都仲繼續做落去，我都覺得 OK 嘅。咁但係去到14、15咁上下啦。即係2-3年前咧，咁開始個工作量同埋個工作要求慢慢有少少超過咗自己嘅能力範圍啦。我會咁諗啦，即係開始好大嘅壓力，好多嘅 project 嘅 deadline 要趕，然之後收工個腦會shut down 唔到，夜晚會瞓唔到覺，不停會諗嚟緊嘅工作應該點樣做，應該點樣安排咁。可能同坊間嘅印象好唔同嘅，其實喺政府入邊都好高嘅工作要求同埋工作嘅壓力嘅。OK， 係啊，咁所以去到嗰個 moment 我就覺得，我而家一定要到
點都要到15年噶啦，我就完成咗15年先啦咁。咁完成咗15年，其實有時候啲嘢就係咁啦，你好辛苦，捱過咗1年又到下一年噶啦嘛。咁啊去到15年嘅時候又到咗15年喎，咁啊又等16年咯咁。咁但係佢嗰個壓力冇一個排解嘅，即係以我自己所睇咧，就係我睇唔到佢嘅將來會有一個好轉嘅狀態。即係可以想象一下，我可能行緊一個好黑暗嘅隧道，我係連個隧道尾嘅光我都見。咁當下我就覺得，我再係咁落去，我個身心都頂唔順。咁我就即係再一次同阿爸阿媽講話，我唔做啦。咁而家就即係呢個年紀就仲有個老婆啦，所以主要就係同我阿爸阿媽同我老婆講話，我唔做啦。咁所以就揀咗，因為每一年多3% 啊嘛，咁所以就揀咗16啦。即係因為去到16又多3%，咁我就話好啦，我就決定辭職啦。咁冇諗過後邊會點嘅。即係一般人所講嘅裸辭，咁就係。但係我又想問下咧，即係你叫做咗16年啦，係咪？咁當然我諗一定會有即係崗位上嘅升遷啦，或者有啲變動啦，係咪？但係去到你話頭先14、15年咁上下，你覺得即係嗰個工作可能已經超出你能力範圍，究竟係即係一個政府部門係突然間多咗好多嘢俾你哋做啊？還是講得就講，唔講得就算，定係你覺得都係某程度上，因為已經自己由哥哥變咗叔叔，即係可能心理上、精神上、肉體上都有啲轉變，所以覺得即係我平時都應付到嘅嘢，而家開始覺得我已經唔想再 handle 咁多，或者我真係再去處理同樣嘅嘢，我真係 overload 啦。會邊樣偏向為主咧？我覺得係 both 嘅。即係話即係其實一路我覺得政府對於公務員嘅要求一路都不斷嘅提升嘅。即係話無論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咩徵兵簡政啊，即係話其實對於每一個公務員要做嘅工作量，我相信都係一路提升。而工作嘅要求亦都係一路提升。咁呢個係一 part。咁但係另外就你有提到嘅崗位上嘅唔同，嗰個有另一 part，即係再疊加上去嘅，即係可能因為始終做得耐，咁可能有一啲管理上嘅崗位或者管理上嘅工作啦，叫做唔係個崗位，管理上嘅工作可能要交到落嚟嘅時候，可能我自己認為我性格上最唔 match 嘅就係呢樣嘢，即係我過唔到話我要管理人呢件事情，咁所以嗰個心理衝突會比較大。咁當然你話去到頭先我哋講話叔叔身體上、精神上會唔會都有影響？咁我覺得都唔會係冇嘅，即係話始終年紀大咗，精力轉數都慢咗，可能精力都少咗，都唔出奇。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多個因素加埋，令到我個累積嘅壓力越嚟越大咯，大到我覺得我一定都唔係，即係我又唔覺得係一定嘅，即係大到我自己覺得我要離開呢個工作崗位啦，即係呢個工作崗位唔適合我啦，咁樣係啊。咁其實咁樣聽就真係唔係突然間發出嚟 ，at least 都煲咗呢個念頭2年，差唔多啦，差唔多1年多2年咁上下，係。咁當然一定係你工作上遇到一啲挫折啦，佢會激發起即係呢個念頭啦。咁然之後慢慢再越嚟越個雪球越嚟越大。咁你如果順風順水嘅，冇人會想唔做嗰份工嘅，係咪？即係一定係工作上會有啲棘，咁先會萌生一個咁樣嘅念頭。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覺得好多人辭職都會有同樣嘅呢一個狀況。好多人有辭職呢個念頭都會有呢個狀況。係啊，又有咗呢個狀況就會有呢個。係啦。但係你有咗呢個念頭之後，會唔會執行呢個念頭係另外？因為有我咁講啦，即係好多人都會話，你人工咁高，你包埋㗎啦咁樣。咁政府工係人工高啲㗎嘛。咁但係我又好唔禮頸嘅，好唔抵頸就係即係啲人成日話咁食得鹹魚抵得渴啊嘛咁我而家個狀態就係咁，我唔食鹹魚咯。即係我係真係覺得我唔抵得渴，即係我頂唔到嗰個工作壓力，或者我個人真係唔適合呢一個工作範圍。咁我咪唔
揀呢份工作。係啊，但係 rather than 我繼續喺呢個崗位嗰度，然之後我每一日就負能量，我每一日就揾啲朋友出嚟傾，哇！個份工點點點，個老細點點點，個環境點點點，嗰啲政策點點點，即係我又覺得咁樣好似仲唔 make sense 啊！你又逼自己喺一個唔中意嘅環境入邊，又繼續去呻呢個環境嘅不是咁，我覺得何必咧？咁即係做人，我覺得真係趁自己有本錢，第二負擔唔算太大嘅時候，將個選擇權擺翻喺自己度，即係唔好去一路抱怨一啲頭先你所講嘅政策啊、workload 呢啲，我個人改唔到啊嘛。我改唔到，我改唔到個遊戲規則，我改唔到個遊戲制度。不如自己換嗰隻 game 咯。我就唔玩呢個遊戲啫。換嗰隻 game。我與其去抱怨個遊戲唔好，咁但係當然你頭先講我要澄清嘅就係所謂嘅本錢，我又唔覺得我好有本錢嘅。咁即係可能呢個都係朋友對我嘅誤會太深，大家都覺得我好有本錢。冇啊，你表現得好瀟灑。咁但係你講你今年去咗幾多個旅行啊？差唔多每個月都去啊，差唔多平均係每個月去一次，每個禮拜哇。咁但係唔係好有本錢，只係我覺得好似頭先咁講咯，即係我唔玩呢個遊戲，我可以嘗試去玩其他嘅，有好多嘢揀嘅。係啊，即係我好多嘢揀。我始終覺得都係做人做一次啫，你唔開心都係咁做。都係一次，開心又係一次。呢個真。咁點解唔揀做開心嗰次咧？係啊，你冇得 take two 噶嘛。同埋我覺得就係，即係當你去到嗰個頭先你所講，你就係喺嗰個隧道度見唔到個唯一嗰個光點嘅時候咧，即係呢個位其實真係唔好再逼自己落去。即係你 quit 咗份工轉個 game 算啦。即係唔係鼓勵大家都辭職，而係呢個真。你要揾到嗰個光啊！即係你要揾到你繼續想做呢個工作嘅一個，即係你無論你係因為開心，因為佢人工高，因為佢有滿足感，即係好似唔知係咪馬雲講過噶嘛？你呢啲揾份工一定要有呢三樣嘢嘅其中兩樣。講過好多嘢都唔知係咪佢講嘅嗰啲 meme 度，全部都唔知係咪佢講嘅。咁一定要定係張雪啊？好似張雪定係啊？嗰個做機車嗰個唔記得。咁佢就係呢三樣嘢。咁你起碼揾到兩樣，咁你就可以繼續做呢份工。咁所以我就係我揾唔到嘅係我揾唔到可能係開心咯。即係我自己，如果你話呢三樣嘢，滿足感我都有嘅。人工當然有啦。咁但係我揾唔到自我滿足嘅、自我開心嘅嗰個部分。咁我就揀咗呢條路。係啊。咁啊好啦，即係祝你離開咗呢個黑嘅隧道之後，會盡快揾到個光。咁我覺得你個人都開朗咗好多啊！即係由舊年 quit 咗之後，係開心咗好多嘅。咁但係就貧困咗好多咯。呢個都係真嘅。咁呢個係事實嚟嘅。你要轉變，你喺一份累積咗16年嘅鐵飯碗度跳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咁你係要時間嘅，去揾翻。但係仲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嘅地方？我應該就冇。如果觀眾你哋有嘢，朋友你哋有嘢想問，你都留言啦。下次我問翻佢啊。係啦，咁下次問翻佢啊。咁我都要多謝翻屋企人啦，即係話阿爸阿媽、老婆啦。咁佢哋都冇，即係我老婆贊成嘅，因為佢都見到我唔開心嘅部分。咁但係我阿爸阿媽就都冇反對啦，即係叫做我心入邊啊，我心入邊深知佢哋一定係唔想。即係我相信冇一個父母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嘅 decision。咁但係佢都冇好大嘅反對。咁甚至我記得我老豆都有同我講話，你想就去做，就咁樣啦。咁所以我都係要多謝爹哋媽咪。咁啊呢一個即係好大嘅人生嘅決定。個決定有屋企人支持係爭好遠嘅，係好好多。你都冇咁罪惡感啊！呢個都有罪惡感嘅，有罪惡感嘅 keep 住都有罪惡感嘅。咁但係希望將來即係條路可以俾佢哋睇到。呢個決定係啱嘅。係咯，希望係咁諗。你哋咧，即係作為朋友，你聽到呢個決定嘅時候，你自己有咩
有咩諗法？我覺得作為朋友，聽到你呢個決定嘅話，最緊要都係嗰句啫，你自己中意覺得舒服嘅就做啦。即係我覺得我哋尤其是如果係成班叔叔一齊嘅話，大家最緊要就係做人開心啫嘛，係咪？當你即係尤其是可能係 Lawrence 你過往讀書嘅表現，我哋都知道你唔係一個立亂做決定嘅人，你都會深思熟慮嘅。你都知道我做咗呢個 choice 之後，你會有啲咩後果，或者會有啲乜嘢嘅情況你要面對嘅。咁呢啲我覺得就唔需要由我哋作為朋友去同你講咯，你自己都應該諗過晒㗎啦。都有好多朋友話我係咪傻咗嘅？即係咪黐咗線啊？即係放棄呢個。咁講一定係咁講啫，講一定係咁樣講去，可能即係好幽默咁樣去點一點你，睇下你究竟，喂，你係咪發咗達？你係咪中咗六合彩？係啦，一係呢個啦，一係發咗達啦，一係就諗住我可能有啲咩計劃或者打算啦。係咯。咁如果咁當時就真係冇嘅，即係真係冇諗過話啊，我出嚟會有啲咩工，或者我出嚟會有啲咩嘅收入來源。我當時都冇，我純粹就覺得我 take a break， 係我 take a break 先，我亦都冇講話我 take 幾耐。咁即係其實都差唔多1年啦，到而家。即係如果呢集出得，我諗都差唔多，真係差唔多啦。係8月嘅時候，咁都真係叫做 break 咗呢1年。咁睇翻呢1年都真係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做咗好多嘅好玩嘅嘗試，都個人開朗咗。咁呢啲就之後嘅內容再同大家每一集去分享啦。咁但係你咧，你自己做咗即係呢一行都係其實上一集都冇講你做邊一行嘅。咁但係都唔介意，你都可以分享。唔介意啊！我同你調翻轉，我都應該係做咗都16年，我係喺保險行業做咗16年，同你調翻轉。咁你想問啲咩？有冇啲你覺得好似我咁咯？即係你去到某個位，你覺得你做唔落去，或者你好唔想做呢行嘅位嘅咧？一定有，即係先唔講句廢話，乜工都會有噶啦。係，如果喺我嘅立場，我嘅職業嚟講，呢啲所謂咩做得好唔開心，有咩會做得唔開心啊？就係你生意麻麻地嘅時候，咪唔開心咯，收入少係咪？咁但係嗰個主要係同收入啫，同收入又係同收入啫，但係又可能同你嘅唔開心有啲唔同。即係我嘅工作嘅唔開心就主要第一就係可能個收入少咗啦。咁但係你話喺我自己嗰個團隊氛圍裏邊，或者我同其他同事相處、同客人相處，一路都好快樂嘅。反而就比較少會出現啲話哇好 workload 好大啊，又要係咁趕 deadline 啊，趕 deadline 就係我哋追數啫嘛，係咪？咁但係追到就追㗎啦，追唔到都冇計㗎，係咪先？又唔會有咩後果，個後果就係收入少咗啫嘛，係咪？可能呢個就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覺，但係我可能有少少嗰個感覺就係某一種你嗰種咧就係類似係個因果咧係自己承受嘅。即係話我完成到個工作，或者我完成到個所謂嘅 quota，咁其實我係承擔翻個成果，咁然之後我亦都如果完成唔到，我亦都承擔翻個後果，係咁樣嘅。咁但係我哋打工咧，其實好多時候嗰個成果咧未必會由自己去，或者個後果未必會由自己承擔到，因為即係個糧係梗噶啦嘛。咁但係個 project 如果可能搞錯咗，或者 miss 咗啲 deadline 啊，其實你真係呢份人工都唔夠。係啊，即係你可能係救翻件事，冇辦法救翻件事啊。其實係冇可能救翻件事嘅，或者係以你嘅崗位嚟講，其實你係即使你即係成日講話咩引咎辭職嗰啲係冇用嘅，即係你辭職都唔會救到件事嘅，即係嗰種壓力咧係大於嗰個人。即係我覺得係會有呢個咁樣嘅分別喺度。係啊，我係你所講嘅，我都可以講多少少。點解我會揀呢個行業？我諗我係大學畢業2年幾3年就已經即係做保險呢個行業。但係喺做保險呢個行業之前咧，我係做即係大公司、大型賭場、酒店嘅 events 部門嘅。即係我都做過好幾間咁樣啦。咁但係當年咧，我哋啱啱畢業嗰年係嗰個叫咩啊？
金融海嘯啊嘛，係啊， 08、我哋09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哋畢業出嚟做嗰屆咧就好好彩嘅，全部人工係揞到好低嘅俾人。OK， 咁但係我做 events 嗰行，當年咧好辛苦㗎。我哋嗰年我哋嘅娛樂場百花齊開啊嘛，好多 pre-opening team 啊嘛。咁我又做 events 咧，基本上係沒日沒夜㗎，即係我係試過連續2日幾留喺公司度做嘢㗎，都唔知有冇瞓覺，好似真係冇瞓過覺。咁但係你趕完咧冇乜特別喎，趕完個 event 其實頭半日你又要翻工，哇！直情有2個月啊！我記得又搭上嗰啲國慶嗰啲黃金週咧，嗰2個月咧平均係每日最早夜晚12點幾放工。咁你朝頭早即係嗰個放工時間，你翻去成家又瞓咗，啲朋友都已經翻咗屋企啦 ，weekdays 係咪？咁啊屋企人又瞓晒，到第二朝你又要起身翻工，屋企人基本上嗰2個月又冇見過。朋友約即係我哋嗰個年紀一定係好中意 weekend 出街玩㗎啦。我連朋友啲信息都覆唔到，都冇得出街，因為基本上都喺公司度做嘢，即係直至我會覺得過咗某一個階段，喂，我都個工作表現唔錯啊，係咪？咁係咪呢間公司都係一路擴張緊噶嘛？咁起碼可能職位上啊或者薪金上有少少變動改動，對我嚟講都應該令我開心啲咧。咁但係發覺就算係有呢個變動，但係個變動嗰個幅度唔夠令我開心咯。OK， 即係我覺得，但係點解我會接觸咗即係做保險呢個行業咧？就係當時 recruit 嘅人同我講咗一句，即係我哋個收入係自己 measure 嘅，唔使俾人 measure 嘅。咁同埋頭先你有講到一個好嘅一點就係，我哋做到嘅嘢係嗰個結果係好嘅咧，就係自己開心；唔好嘅就係收入少啲咯。咁咪即係尤其是特別啱啱入去做嗰幾年，收入少啲咪慳啲咯，慳啲使慳啲玩咯。咁啊做下，即係10幾年冇乜嘢話特別唔開心，要令我諗話可能要離開呢個職業，因為都習慣咗啦。習慣咗，我又係唔中意啲坐喺度定定地，我一定係中意啲走嚟走去，周圍同人聊人傾偈嗰啲人。咁所以呢個工作就一做就16年。因為你頭先都有提到嗰個職位啊、崗位啊，即係其實你去到好高，其實你好似蜘蛛俠咁啫嘛。你越高嘅崗位或者越多嘅人工，你所承受嘅責任或者嗰個壓力，其實自然而然隨之而然都會嚟嘅。即係我有一個 moment，即係有一期又係我諗同你頭先講嘅都係差唔多。即係其實你個人係放咗工，但係可能你又會繼續跟進工作上嘅事項，跟住你可能同屋企人食飯或者同朋友傾飲嘢，其實你可能都不停覆緊工作嘅。我記得啦，嗰期最瘋狂係每一日，即係我哋個 email 已經綁用緊智能電話啦嘛，每一日平均100幾個 email， 狂震個電話震到我都驚。咁跟住後尾冇咗 email 啦，就變咗微信，係啦，變咗 WhatsApp。我冇啊，用微信我已經係做緊係啦保險呢個行業噶啦。我記得即係打緊工嗰陣咧，有一年類似係啲同啲 friend 做冬咁樣食飯啦，有2圍台咁樣，成程大家喺度食飯，我係做啲咩咧？我係咁行出個房門，聽住講緊工作嘅電話，同人對稿，都有好多呢啲，同人對 design， 對完大家繼續去下場，我話點咧？唔得啦，我要繼續翻公司做嘢。我會覺得我為緊啲咩啊？即係完成咗件事，我最多咪俾上司讚一讚，但係我唔會代表今個月個人工有高度嘅。我嘅仲要以前即去到嗰個某個職位咧，冇 OT 錢噶嘛。我就真係覺得點解我啲收入係，但我覺得唔係淨係，我覺得唔係淨係 financially 嘅一個 reward 嘅，即係話唔係話我好多錢，或者我每做一個 project 就好收入好大，就代表我可以沒日沒夜咁工作。即係我認為係一定係個人係要有一個 work life 嘅 balance，即係話我要容許自己去停一停休息一下，或者我要容許自己係真係收咗工，或者我譬如話我哋每年都要放假啦，每年都有年假啦，係要清假。我放假嘅 moment 係咪真係可以享受放假嘅時間？即係我覺得呢啲 K 哩卡啦加埋咧，其實係
我會覺得多過嗰個所謂嘅經濟嘅回報，即係就算奀高嘅人工，但係我可能真係好大嘅束縛，或者我24/7都要不停係做緊嘢，或者要聽電話嘅，咁我會覺得，即係我會 prefer 可能自由啲，但係可能相對人工低啲，或者嗰個收入低啲，或者冇咁穩定。咁我如果呢兩者之間揀，我就會揀自由嗰部分。明白，咁樣係明白。我都係類似嘅，即係譬如打工咧，做件事做得幾好都好，呢個結果係個公司或者係個 project，唔係我。咁但係即係我做咗呢個行業咧，以前我尤其是喺好唔開心嗰個期間咁樣轉行業咧，我覺得連 even 幫個客轉一轉地址我都好開心，因為呢個結果係即係我同個客一齊做到令到公司容易啲聯絡到個客啊嘛。呢個係其中以前我記得入行嗰陣咧一個好細微覺得而家我做嘅嘢就係 benefit 翻我自己同我嘅 client 啦。但係呢樣嘢會唔會做多咗就麻木咗咧？都唔會啊，呢個係個責任，即係都 OK 嘅。你到而家都仲都 OK 啊。enjoy 呢個少少嘅 achievement，即係每一個少少嘅 achievement 你都 enjoy。我會嘅，不過同以前唔同咗嘅。而家個時代，以前咧，我哋幫客做 service 好多都係用紙本文件噶嘛，即係唔會好似咁方便。而家 iPad 可以搖佢噶嘛，咁所以譬如Lawrence 你想揾我改一改公司嘅聯絡電話或者地址嘅話，咁我可以同你再約個時間。OK， 可能1-2日後我攞份文件俾你填翻啲啱嘅資料，咁跟住俾你簽名，我再交翻公司啊嘛。即係中間會有一個緩衝。反而到而家又係啦，哥哥轉叔叔，其實都係呢個時代資訊科技轉變得好快嘅一個年代。就係而家個Lawrence 你今日同我講你要轉個地址，其實我係可以即刻登入個系統幫你改，等你去確認嘅。咁但係有時候我個人唔係可以即刻處理到噶嘛，我可能揸緊車，或者我又見緊客，或者做緊其他嘢，係啦，幫個女溫緊習。咁你唔會即刻做去馬上處理呢件事咯。咁但係有時候可能就令到個客覺得，喂，你即係第二日打嚟，喂，Justin你幫我轉咗地址名，我就會即係哇真係 sorry 唔記得咗，就即刻要揾個 break 去即刻去處理咗。咁呢個可能就係唔會話係唔開心，但係我覺得係一個時代轉變啊，令我哋嗰個工作模式有所不同。但係你話最後即係得到嘅嗰個感覺係咪都仲係一樣咧？都係嘅，起碼我係即係盡責幫個客處理咗好多佢哋要嘅嘢先啦。咁但係你話喺個效率上咧，我覺得反而原始年代用紙本文件咁樣揾個客去簽咧，我反而覺得仲好。起碼我係實實在在約到一個時間去同個客處理。但係而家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好多工作都係你要即刻處理，唔即刻處理就係你效率唔好，或者你冇記性咁，哥哥變叔叔記性真係會差咗嘅。咁同埋有好多嘢唔係唔想即時處理，而係真係唔適當喺嗰個 moment 去處理。咁有時候就好容易 miss 咗。咁我覺得即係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咯。咁但係如果即係我諗總結落嚟，我哋兩個人嘅過往嘅工作經驗，即係過去呢10零年，可能我屬於穩定，但係叫做好扯啦咁。咁可能你屬於自由，但係叫做自負盈虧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再揀，即係靈魂嗰個叫做殘酷2選1，你係咪都會繼續揀自由但係唔穩定咧？即係嗰個自負盈虧。我諗我都一定會係咁選，我都一定會係咁選擇，因為我好記得，即係 even 我畢咗業出嚟都係做咗2-3年，一啲好 regular 嘅文書工作啦，或者做 events 啦，但係喺嗰啲工作，我想象起嘅畫面多數都係我要望住個鐘睇下夠鐘放工未啦，我又要揾冇嘢做嘅時候要揾嘢做啦，一係到忙到爆嗰陣咧，真係完全冇咗個 life，冇咗朋友，冇咗屋企啦。咁但係調翻轉，相比起即係我轉咗做呢個咩自由啊，係自由自負盈虧，我覺得我得到嘅嘢會多啲咯。我得到咗係我自己真係自由控制我嘅時間。第二，講真嘅，我連客人我都可以自己揀。OK，第三，即係如果你冇追數嘅壓力，係啦，客人我都可以自己揀。第三，又唔會有任何嗰啲辦公室政治嘅，
即係我講我個 office 啊，我自己個公司啊，我又唔會同其他人有咩爭拗，我又唔使搏升職，我又唔使搶功勞，基本上我就係做自己生意。咁但係呢一啲嘢，我覺得就係再之前嘅嗰啲工，唔係每一份都有，但係點都會有啲。咁我可能我個人嘅性格就比較偏向自由自在去做嘢咯，同埋唔中意即係可能就係束縛不來如人馬座啦。咁我就係唔中意要坐定定等時間到，即係唔中意用自己嘅時間去買個收入啊。OK，呢個我覺得係好大轉變。不過我亦都即係唔係鼓勵大家要好似阿 Lawrence 啊，或者一定好似我咁。我覺得睇翻自己嗰個狀況啦。呢個一定啦，因為我知道呢個係我哋兩個性格嘅結果嚟嘅。我亦都知有好多人好中意，即係正常就好忙碌，亦都要好 push 嗰個 schedule，係咪？我記得我以前翻工啊，見到有啲好高級嘅人咧 ，even 連食飯咧都係揸住以前嗰部手機叫咩啊 ？BlackBerry 係啦，你個 keyboard 咁咧，哇！食飯一隻手喺度食嘢，嗰隻手叭咁樣，喂，你好 enjoy 喎。但係如果調翻轉，我諗我同你係。我覺得可以試下嘅，睇下啱唔啱咯。即係咁，當然頭先講嘅係殘酷二選一啦。咁但係最理想都係 both 啦，即係又自由又穩定，又好收入咁啦。即係個個都係咁。即係最理想就係咁。但係我諗一般喺社會底下運作底下，一般會咁樣分咯。即係一般就會係穩定，但係你可能會好長。咁但係你頭先講嘅用時間去換取金錢。我而家都做緊嘅，即係我而家出去炒散都係用時間去換金錢。咁係又可能就又冇自由，又冇 financial 回報，因為嗰啲炒散時間好低。但係又咁講，嗰啲壓力冇咁大。係嗰啲留翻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冇咁大，我呢一年做用有限度嘅壓力感覺去換取適當嘅酬勞，我覺得係 OK 嘅。係呢個可以做嘅。我哋開多一集去講過去一年我做咗啲乜嘢。係啊，咁我諗大致上今日主要嘅主題內容講到呢度啦。咁之前都有提過，就最尾我都想有啲學習上嘅分享嘅。咁我唔知之前有冇呢啲嘢想分享？呢集我諗我冇乜嘢分享。呢集嘅分享就係同阿女玩嘅啫喎。OK，暫時諗唔到有啲咩玩。係啦，我都可以講下個女。係啦，因為我真係唔記得幾時咧應承咗佢如果今年考到頭3名咧，就送部 Switch 俾佢嘅。OK，因為佢過去嗰2年都係考第5、第4，咁啊佢不嬲都冇乜信心嘅。咁啊 anyway 啦，咁佢哋每個學年會有一個結業禮噶嘛，咁係為咗結業禮咧，啲得獎生啊，啲要表演嗰啲咧 ，suppose 最後一個禮拜下晝放學咧係要留喺學校彩排嘅。我見最後一個禮拜咧，老師都冇同我講佢要留喺度啦，咁我就唔講啦，我唔提呢件事啦。點知最後嗰3日咧，個女翻嚟就同我講話：爸爸，老師叫我聽日放學留低喎，跟住俾咗張紙我睇。我話留低做啲咩？唔知啊，佢懟咗張紙俾我，咁我咪睇咯。得獎生或者做司儀嘅，或者做工作人員嘅就要留喺度，係咪？跟住我就同佢講，佢都即係笑笑口咁啦。我話：唔好咁大希望先，越希望越大，失望越大，可能。即係嗰陣時都未知自己，未知嘅，因為佢係第2日先至要彩排。我就同佢講，可能叫你做司儀咧，或者叫你做工作人員帶下位，請校長落台。你都 manage 個 expectation，manage 得好低。係啊，即係同佢講下笑，跟住話唔係啊，要做工作人員。跟住我話咁，你覺得自己會唔會考頭3名啊？佢話都冇乜機會嘅。咁但係又話得獎生又要彩排嘅。咁有學科獎噶嘛，即係佢都好有信心，學科獎係攞硬噶啦咁嘅樣。咁跟住好啦，卒之咧第2日放學，我去接佢啦。佢行出嚟咧，就忍住笑咁樣望住我，跟住我就望住佢，點啊？做司儀定係做工作人員啊？跟住話：爸爸，我要令你失望啊！我考唔到頭5名啊！跟住佢講呢句，我已經估到佢想講咩啦。即係反話就係考頭3名。我考到第3名啊！跟住話：算你啦，即係好開心嘅嗰刻。但係唔想咁快表露出嚟俾佢睇，但係其實即係送咗佢翻屋企咧，自己嗰下係覺得諗翻件事係好感動，因為我都辛苦咗成年同佢溫習，咁但係我覺得佢都好生性，即係願意
每一日都會温啲啲，唔多㗎。我同佢每日温習可能都係15至20分鐘嘅，過咗就算㗎啦。咁所以都值得鼓勵下俾佢嘅。咁啊買咗部 Switch 俾佢咯。咁所以過去呢個禮拜咧，就基本上同佢夜晚要玩部新遊戲機啦。有咩 game 玩咧？玩咩 game？哇！你真係估唔到啲小朋友中意玩咩？一開頭咧，第一隻佢叫我買嗰隻叫咩啊？收集朋友，咩朋友收集定收集朋友？好搞笑㗎！一開始咧就係一個好冇乜設施嘅荒島咁樣啦，佢自己就要創立第一個角色出嚟，即係自己要砌個樣啊、髮型啊、衫嗰啲。佢第一個就整咗阿嫲嫲出嚟，跟住第二個咧就整咗阿爺出嚟。咁跟住佢哋就喺個島度生活啦，每人一間屋。佢就有時要帶阿嫲去同阿爺混熟啦。咁跟住第三、第四個角色咧就係阿公同阿婆啦，就要令到阿公同阿婆混熟啦。我完全冇聽過呢次，我都唔知點解要玩啲咁嘅遊戲，唔明有咩好玩。跟住我話點解你唔整我同媽咪嘅？係我要等阿爺同阿嫲佢哋混熟咗，跟住第日結婚生你哋啊嘛。跟住我話咁你唔整你自己，我就係要等你同咪咪結咗婚先有我。哇！咁你要玩幾多年啊？呢隻 game 玩咗幾耐？玩咗個幾禮拜都未有任何起色，都係朋友嘅關係。我話你都幾襟玩，跟住冇啊，玩咗一個禮拜咧，佢自己成日上網睇啲遊戲介紹咧，就玩而家要玩星之卡比要過關。咁啊好彩有得即係兩個人，我可以協助下佢啊，咁咪過關咯。過咗幾晚啦要。你估唔到小朋友中意啲咩而家？你咧你有啲咩知識要分享俾大家？我分享本書啦，因為今日都講辭職啊嘛，咁同放棄都有啲關係。咁啊，嗰本書咧就叫做Quit the Power of Knowing When to Walk Away， 即係中文好似譯放棄的力量，好似係類似係咁。即係因為咧佢個作者係一個 poker 嘅玩家嚟嘅，咁佢會計嗰個每一鋪牌或者每一日佢會計嗰個 expected return，咁佢就將嗰個計 expected return 呢件事情應用喺人生上面。咁呢本書都 kind of 係啟發咗我放棄份工嘅一個諗法嚟。即係佢講到一個故事咧，就係其實我哋個社會咧好着重或者好歌頌咧好堅毅，然之後達成目標嘅故事。即係可能你睇C朗佛得過係啦，佛得過，即係佢每一日練習，每一日好刻苦，跟住然之後操到好 fit，咁然之後成為咗球王，即係葡萄牙球王啦。咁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佢係世界球王啦，但係 at least 葡萄牙球王，我相信冇人會反對。咁但係即係我哋普遍嘅普世價值，好似都係歌頌緊呢一個方向嘅勵志，係勵志，係啦。咁佢就話其實調翻轉，你識得喺一個啱嘅 moment 放棄咧，其實都好值得歌頌。而且嗰個回報可能係更多嘅。咁佢又提到一個例子，就係爬嗰個 Everest 係咪阿爾卑斯山？總之爬嗰個世界最高峰啦。咁佢就話其實好多登山者咧都會 set 一個時間，就話我只要過咗呢個時間，我都去唔到個 peak 咧，我就要折返噶啦。咁當然啦，你如果過咗個時間再登咧，其實就大大增加咗你遇上山難嘅風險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好多時候都會有好多人係覺得唔得，我要再堅持，因為我可能爭好少嘅，我爭可能因為譬如我啱啱爬完白山，可能我爭100米嘅爬升，但係其實嗰100米咧可能要行差唔多1個鐘頭嘅，咁可能我已經去到晏晝嘅2-3點啦，準備天黑噶啦，咁但係去到嗰個 moment， 我覺得喂，我要爬埋佢，我就死頂，我就衝上去。但好多時候山難就喺呢啲情況會發生。咁佢都有提過，即係佢有寫到一啲故事，就係話其實你懂得回頭，你執翻條命，其實你回報就係多，即係執翻條命咯。係啊，你執翻條命。咁但係冇人會歌頌執翻條命嘅呢啲人嘅，通常都係歌頌死衝上去，然之後成功嗰啲人嘅。咁但係其實死衝上去，然之後失敗嗰啲人咧，又冇人會繼續記得嘅喎。咁所以佢就講，佢就引用咗好多例子去講話，我哋做人係應該要識得
喺適當嘅時候去放棄一啲唔應該繼續堅持嘅嘢。譬如佢有另外一個例子就係有一個人做一份工好唔開心，咁佢作為個輔導啦，佢作者就輔導佢嘅時候，佢就話：你有冇睇到你繼續做呢份工堅持落去嘅好處先？會唔會你開心咗？會唔會變成更開心嘅人啦？咁佢睇唔到，即係嗰個主人翁睇唔到。咁佢都建議，咁其實你既然都睇唔到堅持落去嘅 value 啦，咁你點解唔選擇放棄咧？咁反而你放棄咗，你用咗你嗰個時間，你用咗你嗰個人生去做一啲令到你覺得有 value 嘅事情，即係個 opportunity cost 唔係仲好咩？即係佢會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好多唔同嘅角度啦，去分析呢件事情，去點醒我哋其實唔係下下所有嘢都一定要堅持到底，就係最好嘅。咁更詳盡嘅其實大家可以睇書啦，即係我諗時間關係，我逐個講晒。始終呢個都唔係一個 book club 嘅 channel。咁其實都有好多 book club 嘅 channel 講緊呢個嘅。我自己有睇過會80嘅討論啦。咁另外如果你有睇開其他講書嘅 podcast 或者講書嘅 channel，絕對係可以去睇。如果你有興趣嘅，更加應該去睇翻實際嗰本書啦。咁我都喺呢本書嗰度去得到啲啟發咯，同埋學咗好多嘢咯。咁睇下你聽完之後，你覺得有咩感受先？我都同意嘅。不過我永遠覺得咁，凡事都要有起碼兩個立場以上。即係譬如頭先佢講話，有時候選擇放棄都係一個好嘅一件事嚟噶嘛。我覺得係啱嘅。咁但係就要睇究竟你放棄個位置喺邊咯。佢有提到嘅，往往最佳嘅放棄時間就係你覺得放棄得太早嘅時間。咪撈下先。往往你覺得啊，我呢個 moment give up 就太早啦，但係其實嗰個 moment 就係最啱嘅啦。係啊，呢個係好反常理嘅，即係我諗你會要消化。係啦，我諗你會 get 到嘅，係啊，即係要諗啲例子可能就得啦。對於你嚟講會衝擊會，如果你有頭先嗰個諗法嘅話，對於你嚟講嘅衝擊會更大，所以我都建議有機會你都可以去睇下呢本書。係啊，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啊，再堅持多一步，即係咪有幅圖咧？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有幅圖就係掘嘢，係啦，掘嘢，掘嗰埲牆，係啦，佢去到嗰個 moment 就係鑽石啊嘛，跟住佢調轉頭，係，即係呢幅圖都係一個好多人用嘅 meme， 係啊 meme 就你再堅持多少少就成功噶啦，咁但係其實冇人知道你刮多一下有咩事，係啦，有啲咩發生，同埋佢都有好多其他嘅例子，就係你去到嗰個 moment，你覺得太早放棄，其實通常係最好。佢有啲即係叫做譬如股市嘅例子咧，即係可能係喺嗰個 moment 賣咗，其實就蝕住賣，係或者冇賺得咁多，係啦冇賺，其實已經係最好嘅 moment，因為之後再睇翻個 record 係都係更差嘅，都係有啲可能係以前嘅商業，即係譬如可能有啲我唔知佢有書有冇講啊，譬如可能大家會熟悉嘅可能 Blockbuster 啊，即係有一啲做生意啊，即係可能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可能有啲 AI 年代嘅嘢。咁其實有一啲舊嘅企業或者舊嘅生意模式，某程度上係應該要放棄。係啊，但係可能有好多人因為要堅持，所以就會繼續做落去。咁但係其實可能再過多10年、20年再去睇，其實應該而家呢個 moment 放棄，對個生意係最好嘅。係，咁但係蝕得咁入肉。係啦，就會即係會有呢啲嘅例子咯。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睇下呢類型嘅書籍啦。係啦，好。咁講到啲燈都冇晒電，係啊，2盞都熄晒啦，咁啊差唔多啦。今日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咁如果你有啲對今集嘅內容想問問題嘅，可以留言啦。咁我哋都會好似啱啱咁會覆翻留言嘅部分。咁如果你有啲其他話題想我哋講嘅，亦都可以同我哋講啦。咁啊頭先Justin講到啦，如果你真係想上嚟傾嘅，都可以留言或者私信我哋同我哋講啦。咁我哋睇下點樣安排嗰個集數嘅內容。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多謝你嘅收聽。咁啊，中意我哋嘅記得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咁啊，無論你係 Apple Podcast、Spotify、YouTube、微信視頻號，我都有嘅。咁啊，我自己 IG 我就唔 po podcast，不過你如果想 follow 我寫嘅 post 啊、拍嘅片啊，都可以喺 IG 上面 follow 我。
咁啊睇下 Justin 有咩補充。好啦，我哋下次見啦。好，咁啊講到呢度，拜拜拜。